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自由唱自由講，我係節目主持人 Stephen 李俊業。咁喺我身邊呢，今日呢位嘉賓呢，係我哋第一屆自由唱歌唱比賽嘅得獎者 Christy， 歡迎 Christy。多謝 Stephen 你嘅邀請。我係啦，啱啱喺第一屆嘅自由唱歌唱比賽啦，咁就認識到 Stephen 啦。咁好榮幸都可以得到呢一個粵語組嘅亞軍啦。咁就得到阿 Stephen 嘅邀請，我嚟參加呢個接受呢個訪問。係啦，咁我都係因為今次比賽第一次聽 Christy 唱歌，咁係即係我自己都係評審啦，我當時俾咗好高分，覺得好好聽嘅。但係咧，我知嘅就係咁多啦。咁可唔可以請阿 Christy 今日難得有呢個機會，就可以自我介紹一下咧？好啊，咁我咧其實都係一個業餘嘅歌手啦。咁其實平時都會成日玩好多坊間大大小小嘅歌唱比賽啦。咁亦都有好多年嘅流行歌唱嘅技巧嘅即係學習嘅經驗咁樣嘅。咁就自己平時我有一份正職嘅，咁但係我公餘嘅時間可能講緊即係8-9成嘅時間咧，都會攞晒去唱歌啦，或者同一啲即係歌友仔會有好多同音樂有關嘅活動咁樣嘅。係。咁呢件事到底係即係生出嚟就發生嘅？因為唔係每一個人可能個生命都行咗去唱歌嗰度。咁到底最開頭係點樣令到唱歌同自己發生即係行埋一齊咗咧？咁要講翻好多年前，好細個嗰陣啦。其實咧，我而家諗翻轉頭都好多謝我爸爸啦，同埋我家姐嘅。咁因為我爸爸咧係一個都好中意唱卡拉 OK 啦，咁同埋咧佢都好中意玩音響嘅。咁嗰陣時細個咧，成日就會喺屋企會 set 啲喇叭啊。咁啊，又會買啲碟翻嚟俾我哋唱卡拉 OK 啊！咁因為我都有一個本身有把聲好靚嘅姐姐啦，即係嘅家姐係啦。咁咧佢就細個時候，爸爸成日會叫佢去唱歌俾啲長輩聽啊，咁樣啦，即係娛樂下大家啦。咁咧一個人唱好悶噶嘛，嗰陣時家姐就會話：阿妹你嚟唱，我唱上一段，你唱下一段。咁我嗰陣時咧就即係一嚿番薯咁嘅咋。咁話哦好啊，家姐叫我唱，咁我就唱啦，咁我就跟住唱啦咁樣。咁但係就喺呢個過程中，我諗就係叫做種下咗一個種子，就係我就識唱歌喎，即係原來唱歌係咁嘅，即係我係唔知幾時我就識唱歌啦。咁樣啦，就係應該係幾歲嘅時候就已經有呢個唱歌嘅體驗咁樣。但係嗰陣時係純粹係家姐叫我就陪佢唱咁樣開始。咁但係一個人唱歌可能都係娛樂性質，好多時係由中意去出發啦。慢慢到可能之後覺得自己都唱得幾好喎，身邊幾多人可能會覺得即係開聲話俾你聽，讚你唱得好。咁開始可能又有啲表演係點？中間個過程會唔會？我諗我人生發展出嚟第一次玩歌唱比賽咧，就應該係中一二嘅時候。係我都唔係好記得係中一定中二嗰陣時就係因為我以前咧即係細個啲嘅時候咧，都係一個讀書蟲嚟㗎，我嗰陣時係讀書係咁讀書啦。咁因為咧媽咪都會成日叫我要讀多啲書啊，佢都好緊張我啲學業嘅表現。咁我就擺晒啲心機落去啦。咁但係我覺得唱歌咧，其實就係我另一個自己嘅世界，就係我覺得可以減壓嘅，即係我會自己其實偷偷地好中意，但係嗰陣時嘅我冇乜自信啦。咁但係就有啲同學仔就發現咗，原來其實阿 Christy 唱歌好好聽喎，不如你，因為我哋會好興唱 K 噶嘛，嗰陣時即係真係會出去約一班朋友唱 K。哇，原來你唱歌咁好聽㗎，咁樣咁就鼓勵我去玩一啲校際嘅歌唱比賽。哇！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咧，初中咧上台真係震晒嘅。我記得我係試過直情係驚到咧喺個初賽度咧有一段甩咗，咁但係因為咧嗰個評委嘅，即係嗰時個學生會咧，佢哋即係覺得，哎呀你真係失準啦，但係佢哋又知我唱得好好，係啦，就係俾我入決賽就叫我唔好再係咁啦，即係啦，咁我嗰陣時就好幸運地就攞咗個冠軍咁樣啦，跟住就係咁樣開始咧，我就慢慢咁樣去踏上個台咯，即係又要同啲朋友仔玩下合唱啦咁樣。咁但係去到大學咧，因為我又去咗，突然間跳咗去
玩一啲舞蹈學會喎，咁我就有幾年嘅時間我又冇再係喺唱歌嗰邊，就變咗跳舞。係啦，直至到我去咗畢業之後，即係出咗嚟做嘢，我又活躍翻咁樣。係即係真係最開頭聽你講係初中嘅時期，係由比賽開始，即係唔係話表演喎，直接係興趣。大家聽到你唱歌好，就去比賽咯。係啦，但係真係好驚，嗰陣係俾啲朋友。啲同學仔係好鼓勵我嘅，即係做晒啦啦隊啊咁就，但係嗰時就真係嘅細個個性格比較真係好容易緊張，同埋我覺得都會在意人哋嘅眼光，咁所以就會唔能夠好好享受比賽。即係仲係第一次，未係太知係一件點樣嘅事。係，所以係好深刻，嗰個畢生難忘。即係當時嗰個心境仲記唔記到啊？而家即係參加比賽嗰個。因為嗰時都喺個學校都會有啲大嘅禮堂，咁講緊可能係 Form 1去到即係最高 Form 咁多級，所有嘅同學都嚟晒，咁樣仲有啲老師做評審咁樣，有啲可能係唱歌好叻嘅一啲師兄師姐咁去做評判啦。咁其實係一個初中生嚟講都係屬於好大嘅舞台，所以都緊張嘅嗰時。但係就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咯，即係我咁細年紀就有玩過呢個比賽，就我好慶幸我自己嗰陣時係朋友又叫我參加咁樣。係啊。咁我因為成日覺得咧，唱歌叻嘅人啊，或者對自己唱歌有啲要求嘅人咧，可能未必中意比賽呢個概念。但係你由好細個，即係初中啊嘛，開始就參加比賽，會唔會中間個過程開始慢慢覺得比賽呢一樣嘢本身呢個概念多咗一啲，隨住過程中有嘅經歷會有啲改變啊？或者比賽呢一樣嘢到底係咪我唱即係同我個唱歌嘅關係係咪真係應該要咁大？我因為嗰陣時喺中學嗰陣咧，我都有玩合唱團嘅。咁合唱團唱嘅歌又係會有啲 classical 嗰啲，即係唱 Hallelujah 嗰啲噶嘛。咁我嗰陣時咧係alto 㗎，即係我係俾音樂老師揀咗我去唱女低音。我記得嗰陣時咧細個咧唔識諗啊，咁就會覺得其實你應該係每一個聲部喺個合唱團都係咁重要。但係女孩子梗係會中意唱 soprano， 即係覺得 soprano 咧先係個主角咁樣，咁都會有一段時間好傻咁樣覺得點解我唱唔到 soprano？ 點解老師唔叫我唱 soprano 嘅咁樣？咁但係我就去到後期，即係大個可能了解翻我自己個聲質，原來我係個音域都闊過咁樣，或者係其實唱到一啲可能中低音係好好聽咧，唔係好多女孩子係有嘅呢個聲音，咁所以都要學習去欣賞自己嘅聲線。呢個係我都係大個咗之後先識咯。係啊。咁聽翻都係有個好正規嘅訓練喺度。我覺得其實有幫助。由嗰下開始係有幫助嘅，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嗰陣時咧，因為合唱團都會有好多表演嘅，係因為會出去嗰啲校際歌唱比賽啊，校嗰啲係咪叫做唔係歌唱比賽，學界啊，係咪學界嗰啲啊？即係出到去同唔同學校嗰種，係啦，咁我覺得一班人一齊出去唱咧，哇！嗰種感覺係即係聽住老師，即係練咗好耐啦，跟住老師一起有個即係指揮啦，去做指揮啦，嗰種好齊心、好團結嘅感覺咧，我係好中意嘅。就係你一個人唱歌嗰陣係冇，但係你嗰陣時就合唱團就唔會有緊張嘅感覺，因為好咁多人一齊，好似。會唔會即係可能有少少覺得自己個失準可能少少失準，未至於太明顯嘅？嗰陣時又冇咁諗嘅，就倒翻轉表現得好啲。我係反而會覺得我好想做好件事，因為我係 for 成個團體，跟住大家好齊心咧，就會反而通常比賽嘅時候，我覺得合唱團有啲倒翻轉。大家咧一去到呢啲咁嘅團體嘅時候咧，大家都會有團火嘅，即係咧一去到比賽咧，通常都會好過練習，因為真係覺得唔得，我哋要大家幫嗰個學校爭一口氣嘅爭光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會有影響到我日後即係我自己對於舞台嘅興趣都係慢慢咁樣建立咯。但真係好唔同啊！你啱啱提到我先知道，哇！原來係曾經係一個即係合唱團咁嘅形式，同個人
好唔同。如果個人一個人走上去，所有嘅形象又可以自己安排啦，或者唱流行曲，可能嗰個大家個聽眾嗰個追求又未必一樣咯。係啊。點樣去安排自己嗰個心態啊？我覺得細個嗰陣就因為未接觸，即係冇跟過一啲好專業嘅老師去學過啦。咁嗰陣時都係靠自己唱卡拉 OK，中意唱啲咩歌，或者嗰一年流行啲咩歌咧，咁就會去唱咁樣啦。咁我諗比起我而家嘅我啦，咁當然爭好遠啦個水平。咁但係以前咧就係都會好細個就會被一啲老師讚，就話你個聲線好甜美喎，係啦，即係你有一把都幾唔錯嘅聲音喎。咁但係咧可能以前就會冇乜台風啊，好拘謹啊，同埋我諗嗰陣時嘅我未叫做認識音樂，我唔係好識融入個音樂，即係可能我好準啲音唱出嚟，個拍子有嘅。咁係啦，即係有音準有拍子，咁就咬字正常咁樣，咁就叫做唱到一首歌啦咁樣。咁但係就未真係去到真係我諗大學畢業之後咯，我真係有再去學流行曲唱嘅歌唱技巧咧，我先至真正係去涉獵，即係話流行曲究竟係乜咧咁。係啊，其實都聽翻好多，即係喺個唱歌嘅過程。有啲可能要走上台去表演啦，有時可能參加比賽去接受人哋嘅評語啊。咁其實唱歌喺你心目中係一件點樣嘅事？係咪真係其實可以真係匿喺屋企洗手間沖涼唱又得？有時去唱俾人聽嗰陣又多咗緊張。咁其實唱歌係一件點樣嘅事喺你心目中？其實咧，我唔知Stephen 你係咪都有聽過，有冇做過嗰啲 MBTI？有唔知係咪準嘅？我都我唔逐個型講啦，即係 MBTI 嗰啲，即係9型人格嗰啲。但係我記得嗰陣時，我係做咗幾次個 test 咧，都係話我係一啲偏向比較情感型、藝術型嘅。咁我覺得其實歌手咧都有分幾種嘅，即係冇話邊一種係最好嘅。有啲可能比較理性、理論型嘅歌手咧，嗰啲可能佢哋啲技巧又好穩定嘅。係啦，都係嘅。咁我咧就應該係偏向係情感表達、情緒表達比較叻，可能簡單講，可能係感染力比較強嘅嗰類歌手。但係可能我就未必會好注重話我要每一粒音係咪 perfect pitch 啊，準晒。係啦，要跟住個原唱嗰個曲譜唔好走啊。我就唔係呢一類嘅歌手嚟嘅，我會講我係比較表演型嗰種歌手咯，係啦，多過係一啲比賽型嘅歌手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兩種都有好，即係兩種都有唔同嘅優點咯。係。之前聽Christy 唱咧，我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印象，就係 Christy 係唔同嘅方法嚟唱嘅，係好即係好自然地喺個歌曲入邊，你聽到佢有時就呢下就用個假音嚟修飾咗一粒音。嗰度又加咗一個 run 咁樣，好即係好自然而然屬於自己咁嘅方式去唱咗一首歌。咁我當時個感覺就係，咦，莫非係聽好多外國歌嘅？好似有少少外國歌手嘅影子喎。咁其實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好犀利嘅 Stephen，你果然係對呢個流行曲好認識，有啲愛喺入邊，睇得出咁。係啦，你聽過我唱過一次歌，你就睇得出。係啊，我其實係我應該其實我14年開始都慢慢都係開始有上一啲即係歌唱班咯。咁但係你話我真正可能真係跟一個即係跟定一個比較專業嘅老師，真係單對單咁去上堂，我諗係去到16、17年嗰啲時間嘅。咁我好慶幸啦，當時我個老師咧，即係我到依家都好感謝佢，佢即係帶我去認識咗呢一個西洋流行曲嘅世界，即係我先至知道，我係由嗰陣時先至涉獵到有好多外國歌手嘅歌啦，同埋都會有上一啲course 咧，係會有講下啲唔同嘅流行曲嘅曲風啊，即係可能究竟係 rock 係乜嘢啊， jazz 係乜嘢啊，country music 係乜嘢啊？咁以前真係唔識㗎，淨係覺得
廣東話歌咯咁樣。咁我就慢慢嗰陣時就係一個學習階段啦。之後再有經過我諗幾年時間嘅浸淫啦，因為喺學校咧都好慶幸有好多演出嘅機會嘅，有好多好定期嘅匯演啦。咁同埋學校入邊好多都識到好多唔同嘅同學咧，佢哋係真係好犀利嘅，即係好唔同嘅。我哋行出嚟唱嘅歌嘅類型好唔同，我哋有嘅 technique 又好唔一樣，但係咧係嗰種互相一種好良性嘅競爭，一種好互相欣賞嘅互相學習嘅嗰種競技啦。咁我嗰段時間我係學到好多嘢，咁同埋攞咗好多上台嘅經驗啦。咁另外又有機會可能玩一啲舞台劇咁樣啦，係啦，舞台劇玩過一次係我飾演過一個係類似 Inside Out 嘅嗰個劇情嘅咁嘅戲，即係要扮演可能一個主角入邊心入邊嘅嗰啲情緒啊，即係我哋就用咗一啲小丑嘅角色嚟即係做一個比喻咁樣啦。咁我嗰陣時拍嗰個舞台劇，我覺得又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因為要演好，即係要練好耐，同埋要夾好多個人，要記對白啦，記走位啦。要即刻唱跳啦，咁你又要不停有啲舞步，但係你又唔可以啲聲甩啊、唔夠氣啊、走音啊，又唔可以啦。咁一個哇，原來舞台劇係一個咁即係學到咁多嘢嘅，即係好全面嘅嘢。咁啊令我對於舞台演出有個好唔同嘅體驗，就我會好記得嗰時老師就係教人哋去上台，你去上台，人哋睇你嘅演出，觀眾唔會淨係想聽你唱。佢會要求期望有一個聲色藝俱備嘅一個歌者，咁先係一個真係優秀嘅歌者咁。咁我就好記得呢一個，即係佢咁呢個分享啦。咁我就覺得原來聲色藝係點咧？咁啊跟住開始去睇一啲歌手。頭先同你閒談間都有提過啦，即係可能有一啲我好中意嘅外國歌手啦。譬如可能講緊Alicia Keys 啊，究竟佢哋係點樣？平時係點樣演出嘅咧？Bruno Mars 啊嗰啲咧，我好中意嘅又係，即係而家都係一啲叫做頂尖級、國際級嘅歌手啦。跟住我就發現，哇！原來人哋咧唱嗰首歌，譬如我舉個例，If I Ain't Got You 咁樣啦，咁係 Alicia Keys 嘅首本名曲啦，膾炙人口噶啦。咁佢可以係每一次喺唔同嘅 stage，佢都係用唔同嘅演繹方法。唔同嘅版本，你係唔會揾到一個一模一樣嘅。用嗰日嗰個自己對嗰首歌個理解去再做一次。係啦，或者佢嗰日嗰隊 band 啦，又或者係我自己最深刻個 version 就係佢揾阿 John Mayer 同佢即係 jam 嗰個啦 version 啦。咁可能佢嗰日佢究竟係 solo 彈啦，定係佢有隊 band 喺後面咧？哇！佢係每一次根據個樂隊現場嘅音樂。佢都係有唔同嘅版本，咁佢會令到你係不停好想期待佢下一次嘅演出，因為你再聽翻佢原本錄音嗰個 version 已經唔會聽得翻，係啦，咁我就覺得原來唱歌係咁樣，唔係淨係話我去唱一首歌，跟住我聽咗原曲嗰個歌者咁唱，跟住我跟咗佢去唱歌。個方法啦，即係跟翻佢個嗰個曲譜入邊有呢個音係喺呢個位。原來唱歌可以唔使喺呢個框，可以係 more than 呢個框嘅。咁我就真係好感謝我個老師係令我認識咁多呢啲係，即係我真係嗰陣時就睇好多佢哋嘅演出片段咯，即係呢啲國際級嘅歌。可能某程度上都係聽咗好多呢啲歌曲，然之後發現咗自己，原來有呢個喜好喎。係啊，即係嗰啲 Michael Jackson 啊，係咯，不如擺上自己身啦，即係自己攞啲自己中意嘅嘢，咪就係自己風格。係啊，即係呢度攞啲，嗰度攞啲，砌埋出嚟就係自己咯。但係咧講就好容易啦，你話英文歌啊嘛，但係突然之間要將佢放落去廣東話嘅歌度，有冇個難度喺度？有。但其實我聽你唱嗰陣，我係哇〜唔似淨係聽香港歌嘅人嘅想法喎，多謝。真係聽到出嚟，但係有冇實際真係做咗啲乜嘢令到嗰件事做到出嚟？其實中間都有好多調整嘅位置嘅，因為當初可能我真係去練呢首歌啦，咁其實都會即係睇到好多外國歌手佢哋咧都好中意會喺一啲歌曲度會加啲我哋叫 ad lib 嘅嘢啦，即係可能一啲轉音啊，或者嗰啲
I U 啊係呢啲哼鳴啊嗰啲咁樣啦，咁就會令到成首歌更加豐富啦，同埋嗰個情感表達咧更加細緻嘅。咁但係咧因為廣東流行曲咧又有少少唔同，九聲六調係啦，同埋佢哋嗰啲咬字啦，同埋嗰個感情嘅表達咧，又係傾向好着重個歌詞。歌詞係好着重個歌詞。咁我喺中間其實呢一兩年比賽咧，其實我自己都一路，我到依家都調整緊自己，因為的而且確咧喺一啲廣東話歌度加 ad lib 同英文歌有少少唔同，你唔可以太自由，因為會唔啱音，係啦，同埋啲字好密啊，即係廣東話歌個字係密好多，唔同話可能我英文歌就咁一句嘢講 I will always love you， 我可能拉到好長咁樣去 ad lib 啦。但係佢可能哇一句已經係有20-30個字，咁你又要揾唞氣位啦。其實可以以創造個位好少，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捉得好緊，可能係一啲比較長嘅 music break 先做，或者可能係某一句句尾嘅音嘅尾音嗰度轉一下兩下好啦。因為試過有陣時自己太自由咧，都會遇過有啲評審可能覺得有啲油膩咁樣，咁我又吸取一個教訓就係係如果 apply 落去廣東話歌又要有啲調整嘅，唔可以完全搬晒落去。咁其實唱歌好似感覺都係始終流行曲啦，尤其都要流行為先啦，即係好似有種要始終都自己中意都好，都要聽下人哋講嘅講法。咁會唔會喺例如你參加比賽聽評審講嘢個過程，會唔會有啲咩令到自己開始懷疑自己行呢條路係咪真係咁有趣咧？會唔會突然之間有啲唔係咁想行？講到呢個比賽嘅心路歷程，其實都長嘅。咁我今日就特登，之前都有同阿 Stephen 傾咗我使唔使帶一啲獎上嚟啊？咁樣，咁當然啦，我都有啲獎就冇攞到嚟啦。咁我就特登揀咗咧，有2個獎咧係我啲比較早期攞嘅，即係可能2018年嘅一啲即係佢未必係一啲最大型嘅歌唱比賽啦，但係我自己最深刻，因為我記得2018年嗰陣就開始出嚟玩比賽，咁嗰陣時咧可能係因為冇乜期望喎，跟住好快咧就攞咗冠軍啦，即係攞咗1-2個冠軍。反而自如啲係咪？係啦。咁但係我發現咧，原來個壓力咧就係當你攞咗冠軍之後咧就會嚟啦，因為當我哋個 focus 咧唔係擺咗喺我純粹想表演啦，咁你就會有一啲可能帶住我期望我下次會唔會又有咧？我下次如果冇咁點咧？或者係有一啲選手可能都熟口熟面㗎嘛，咁佢會可能覺得上次你攞咗喎，今次就睇下你點先。今次我可能有機會贏你喎，咁會有啲呢啲壓力。原來咁多呢啲事情發生㗎，都會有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自己睇返咧，我覺得主要咧都係自己嘅心態，就多過人哋嘅説話嘅。咁但係可能嗰陣時仲係，我覺得我喺心態上，即係18年嗰陣都唔夠而家穩重同埋成熟嘅，係啦，因為始終都仲細個啲啦。咁可能對於嗰個贏輸嗰個得失心咧，都係會比較強啲。咁呢個都係我而家可能喺歌唱比賽都識好多唔同嘅歌友仔，都會遇到。其實好多人唱歌都好好聽，好有自己嘅風格。咁但係咧，我自己反而依家我會好傾向觀察，就係我因為我都會想喺其他歌友身上學習人哋嘅好嘢。我反而依家係好想去學心態嘅。我係會睇到可能有一啲心態好好嘅選手咧，佢哋就會順利啲嘅。即係順啲嘅意思係，其實佢可能唔使顧慮啲太多雜念。即係例如我個音一定要 hit 中咁嗰之類。係啊，所以我頭先就係話咧，我攞完呢樣冠軍之後，跟住我就開始冇幾耐，應該我諗後尾又社運啦，又疫情咁樣啦，咁香港就少咗好多即係嗰啲叫做可以上台實體嘅歌唱比賽啦，又都有因為呢個原因，我就停咗幾年係完全冇學唱歌咁樣，唔係冇玩歌唱比賽係啊，咁跟住又去到真係去到我諗上年開始，我就活躍翻咁樣啦。可能因為覺得即係到疫情嗰幾年啦，難得有翻啲歌唱比賽，大家都各位歌友仔都好肚餓啊，係啊，即係大家都好想快啲有個舞台俾自己去演出啦。中意唱歌嘅人一定都係咁，唔通即係永遠都喺浴室唱。咁跟住之後就開始玩幾個比賽啦。咁我就嗰陣時咧，我係設咗個目標俾自己，我俾你估下。
你嗰陣時，你估我嘅目標係乜嘢咧？走出嚟玩比賽。我估你嘅目標啊，係啊。出歌開 show，類似。我嗰陣時 set 咗個目標，就係我有一啲比較熟嘅朋友都知，我就係同自己講，我想輸得起。我真係咁樣同自己講，就係我想輸得起，就係因為真係都會試過，可能有陣時唱一首英文歌，我真係試過有遇過有啲評判係話，其實你真係唔啱唱英文歌啊，Christy，你以後唔好再唱英文歌啦。你真係唔係嗰啲咬字啊咁樣。咁如果我因為一個評判咁樣講完，我就以後唔再唱英文歌，咁就真係好可惜。但係我嗰次都會有，我翻到去真係喊㗎，真係會覺得吓，我學咗咁耐，我自己準備咗咁耐，你居然話我唔適合，即係叫我以後唔好唱英文歌咁樣。我都有遇過呢啲嘅。咁但係經過幾年嘅調適，我就學習就係、其實呢個世界係每一個有評審啊，每一個人都係評審嘅。係啦，每一個人都係評審，每一個人都有佢嘅品味啦，有佢嘅對一件事有佢嘅角度啦，係唔會有絕對嘅啱同埋錯嘅。咁你可以做一個參考，就係我可能佢講嘅嘢有機會喺某啲角度係啱嘅，咁我點樣提升我自己呢？咁但係佢講嘅嘢其實我換個角度睇都可以係唔係完全係啱嘅喎，因為我都會即係有遇到其他評審，可能其他老師有啲又唔係咁諗嘅喎，咁所以就學習可能要換一個好健康嘅心態去 review 每一個評審俾自己嘅意見，點樣係最有建設性嘅擺落自己度。咁我覺得而家嘅我呢，咁當然啦，我都係人嚟嘅。咁我哋出嚟玩比賽，梗係都會想贏嘅。想要認同啦，係啦，都會好想人哋肯定自己，因為擺好多心機落去。但係我覺得想贏係冇問題嘅，輸咗會氣餒都冇問題嘅。但係咧就唔好讓呢一樣嘢令到自己擊垮咗嗰個信心。咁我以前就唔明咩叫自信嘅，即係我覺得自信就係你攞到獎，咁你咪有自信。咁但係其實你攞到獎係評審嘅評分俾出嚟，其實嗰啲係別人嘅肯定，但係自信係你喺入邊嗰度相信自己，就係冇人信你嗰陣，你都信自己。咁我就覺得依家嘅我咧，就喺呢樣嘢度仲標粒緊嘅，但係越嚟越厚實啊呢樣嘢。係，即係由以前參加比賽同而家參加比賽嘅心態變咗。以前可能攞獎好，即係都好重要咯。而家可能覺得話攞咗獎，即係知道起碼自己嘅審美觀都係值得係一件事嚟嘅，自己都有權決定我希望咁樣呈現。即係人哋可能未必個個都中意都好，起碼自己都仲揾到自己個價值，知道自己仍然有好多唔同地方都揾到觀眾，咁就 OK。係啊。咁啊，你參加得多唔多比賽㗎？其實都多嘅。我諗由上年開始啦。咁其實我好開心咧，就係我喺上年嘅夏季有一個，即係上年嘅7月度啦，我又玩咗一個比賽咧，係認識咗我而家嘅一個加入咗一個歌唱嘅大家庭啦，叫做艾視啦，係啦。咁呢個 Big Family 咧，都係頭先你其中一個受訪嘅嘉賓阿 Sam 咧，都係我嘅好好嘅戰友啦，即係佢都係我嘅歌友啦，係啦，兄弟啦咁樣。咁我都好開心識到佢哋，因為起初啱啱翻出嚟唱歌咧，咁其實因為我而家身邊好多朋友咧都結咗婚啦，生咗小朋友啦，咁尤其是生咗小朋友嗰啲咧，好多都好專注家庭嘅，咁可能唔係咁多時間去擺落自己個人嘅興趣啦，咁所以變咗可能有陣時都會覺得，唉，自己出嚟玩比賽，好似有少少一個人咁樣，咁識到佢哋之後咧，咁哇！不停叫我參加大大小小嘅比賽啦，有好多演出嘅機會啦，咁同埋我哋即係呢個團體好好啦，就係大家咧有演出咧，我哋都會大家去分享支持大家嘅，即係會去睇大家嘅演出咁樣，咁就好開心喎，即係我覺得，同埋我哋都會咧大家一齊可能試下成個群組一齊錄同一首歌啊，咁啊大家互相俾啲意見大家咁樣，咁啊一個幾開心嘅。我諗係咪大家喺唔同時候出席唔同嘅活動，例如參加比賽都好啦，其實都可能識咗個網絡，然之後就喺呢個網絡嗰度揾到自己知音人又好啊，即係一啲大家可以互相欣賞嘅志同道合嘅朋友。
咁啊，希望阿 Christy 第時喺唔同嘅表演場合比賽又好啦，即係起碼好開心咁做到自己想做，我覺得好嘅我自己嘅審美觀放出嚟俾大家睇，然之後有冇認可都好，其實出邊個觀眾群周圍700萬人都係觀眾，都係評審嚟嘅，咁啊喺唔同地方揾到嘅知音啦。我最後想分享嘅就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好中意唱歌嘅朋友咧，真係唔好放棄咯，因為我見過有好多可能而家出面就好多歌唱比賽，嗰個年齡層好闊㗎，有好多嗰啲璀璨組啊、黃金組啊嗰啲咧。哇！嗰啲歌手咧，我係好欣賞佢哋去到即係可能已經係退休咁嘅階段咯，仲係身體力行，每個禮拜抽幾個鐘出嚟，或搭好遠車咁樣出嚟比賽，係 well dressed 嘅，即係哇 dress up 曬，有好穩紮嘅台風啦，跟住啲歌係練晒嘅，咁我覺得哇，人哋去到呢個 stage 啊，都唔使咁辛苦出嚟比賽啦，即係即係享而嗰啲叫做咩啊？享湊宣福咪得啦，咁佢哋都繼續去進步自己，繼續係虛心聽評審嘅意見，所以我就覺得我哋都唔好放棄咯，即係無論係去到咩階段咯，即係我而家都係㗎，有陣時都會係複賽止步、決賽止步，或者三甲不入，偶然又會入到三甲咁樣，但係我覺得係每一次咧都係一個進步嘅機會，同埋總會遇上知音嘅評審嘅，係每一個人都會有自己喜歡，即係有人欣賞你㗎嘛。咁總會有一日係你好好裝備自己，總會有一日會有一啲評審係會識得欣賞你。咁就好似 Stephen 咁，多謝你。係啊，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個即係大家有唱歌或者有唔同夢想嘅朋友，都喺個過程度繼續保留到自己個熱情，同埋真係可以喺唔同嘅地方都用自己嘅審美觀可以展示到自己想俾人睇嘅一面俾大家。咁多謝今日 Christy 嚟到我哋呢一度接受訪問，多謝大家，拜拜。多謝，拜拜。